歡迎嚟到咪咪酒店遊呢一條頻道。呢一條頻道主要係同大家分享一啲酒店嘅住宿同埋飲食體驗嘅。如果你都想得到相關嘅資訊，避免訂錯酒店花錯錢嘅話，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大家好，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如果要去鹿兒島啊、三亞、沖繩啊呢一啲地方搭直航嘅話，可以選乘嘅航班其實真係好少嘅，暫時都只係能夠揀廉航噶啦。而響上機之後，唔想食佢哋嘅餐線，而食自己自帶嘅食品嘅話，好多時就會遭到唔友善嘅對待啦。所以我哋就會響上機之前，先要食飽啲，同埋盡量食好啲啦。其中有一間機場嘅貴賓室，我個人嚟講咧就覺得係唔錯嘅，佢就係 Chase 嘅藍寶石會員嘅貴賓室啦。因為佢哋嘅食物選擇多之餘咧，亦都係做得好精緻、好優質嘅。另外咧，佢哋可以現點嘅食物選擇都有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幾中意去呢一個貴賓室嘅。不過咧，佢將會喺1月5號咧就停業噶啦，唔知道佢後續會有啲咩安排噶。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去嘅話咧，就要找緊時間啦。亦都希望啦，將來佢會再重開啦。最近我就同咗幾個旅行腳啦，就去咗沖繩嗰度玩啦。咁同樣啦，就喺上機之前就去機場嘅貴賓室嗰度食下嘢啦。咁呢一次咧，我哋就揀咗 Kira 呢一間貴賓室啦，因為佢係最近攞到獎，而且仲係新開嘅添。佢哋嘅營業時間咧就係由凌晨5點半鐘至到晚上11點半嘅，所以用得着佢嘅時間咧都幾長嘅。作為一個攞到獎嘅休息室，新穎又帶點華麗嘅裝修，同埋優質嘅服務係唔可以缺少噶啦。而且仲有一點離唔開嘅就係佢哋嘅食物選擇好多，而且都係好優質嘅。嚟呢一度食一餐咧，基本上就好似嚟咗食咗一餐自助餐咁樣嘅。啲設備都好新，因為始終都係一個新開嘅酒樓啦。有部分座位亦都設置咗一啲插蘇位啊、USB 位咁樣噶啦，咁所以你喺度上下網啊、做嘢啦，都冇乜問題嘅。有唔少旅客都會特登留一啲時間，好好咁樣喺呢一度享受佢哋嘅候機時刻啊！你 order 咗個雞尾酒，佢陣間佢冇酒嘅呢度。呢一度係有調酒師同大家去炮製你哋想飲嘅飲品嘅，而嗰啲飲品嘅選擇咧就係響晒呢啲綠色嘅小膠牌嗰度噶啦，當中有含酒精嘅同埋不含酒精嘅。不如而家好快咁同大家睇下佢哋嘅食物供應嘅情況啊！喺呢一度係會提供各式嘅茶包啦，亦都有2部咖啡機嘅。食物嘅方面，凍肉啊、蔬菜啊、沙律啊，選擇都有好多。而一定必試嘅就係呢一啲一煲煲細細煲嘅焗豬扒飯啊！好熱嘅呢個熱住。而一啲脆口嘅小食、飽肚嘅主食，好似意粉、米飯、拌飯嘅小菜同埋湯品，都有幾款選擇嘅。而且佢哋連點心都有嘅。佢呢個唔係魚肉燒賣嚟嘅喎，係真係豬肉燒賣嚟。跟住呢個咧就奶黃包。見到呢個多士爐，當然就知道會有西式嘅包點喺度啦。而飯後嘅甜品同埋水果都唔會缺少啦。我哋呢一日咧就特登預留咗2個小時咧喺呢一度去享受佢哋呢度提供嘅餐飲啊。其實食嘢真係食得唔多嘅，不過飲嘢咧就飲得真係幾多啦。cocktail 啊、mocktail 啊、咖啡啊嗰啲，我哋都試唔少啊。佢哋咧亦都會加添一啲新嘅食品嘅，竟然豆腐花都有。佢哋嘅飲品同埋食品出色之外，有一個地方仲好出色嘅，就係佢哋嘅洗手間啊。唔單止裝修得好靚啊，而且佢哋仲用咗最新嘅戴森乾手機添啊！大約經過2個零鐘頭嘅機程，我哋到達沖繩嘅時候呢，就係當地時間8點鐘左右。其實我揀酒店呢都有一個習慣嘅，就係當我響酒店留嘅時間好少，又或者出發當日嘅日子呢，我都係會揀一啲價格比較廉宜嘅酒店，因為如果唔好彩遇到航班延誤，遲咗到達酒店嘅話，我都唔會咁肉赤啊嘛。不過即使揀一啲較平價嘅酒店，我都要有幾個要求嘅。就係要整潔嘅啦，交通方便嘅啦，同埋最好就係新啲啦。而呢一日咧，呢一間酒店就符合晒我以上嘅條件嘅。呢一間酒店咧就係有單軌列車無縫連接住機場嘅，咁即係話我唔使擔心到時要揾路啦，亦都唔使擔心寒風暴雨啊。所以而家我哋依住個指示牌去乘搭單軌列車就可以到達酒店噶啦。呢一個 Monorail 個指示牌嘅，咁跟住行就啱噶啦。
沖繩機場真係好多嘢買嘅，如果有時間嘅話，早咗到又可以行街啦，又或者走嘅時候，亦都可以早啲嚟呢度行街嘅。基本上一路行啦，嗰個單軌列車嘅指示牌咧都係非常之清晰嘅。喺毫無難度嘅情況底下，我哋就越嚟越近單軌列車嘅車站啦。哇！出到嚟先知原來咧係好大雨啊！不過我哋而家去搭呢一個單軌電車嘅時候咧，係唔需要揼雨，唔需要開遮嘅。跟住我哋去到酒店咧，都係有個連絡去到酒店嘅，所以都唔驚佢落雨啦。暫時非常大雨啊！喺呢一刻，我真係覺得自己揀呢間酒店揀得好啱啊！因為喺咁大雨嘅情況之下，攞住行李喺街上邊 call 車都幾狼狽噶。而出咗機場行到過嚟呢個站嘅時間，大約都係幾分鐘。我哋由機場搭到去酒店嗰個木字站咧，單軌電車嘅單程車票就係300 yen，唔使買飛噶啦，攞住我哋嘅信用卡就可以過閘噶啦。好，有車啱啱好。我哋由喇叭空港搭到去木字站，中間咧就係有9個站嘅，大約10零20分鐘咧就到到啦。有冇2號出口？2號出口咧就係最近酒店噶啦。無懼風吹雨打，我哋就會行得到去酒店噶啦。嗱，咁就到咗噶啦。佢好處就係周圍咧都有啲食肆咧開到好夜，咁變咗真係好似我哋咁夜咗嚟啦。咁但係都可以搵到嘢食咯。佢有個牌咧係指示噶啦，咁所以都好清晰嘅。講到啦，佢咧就係2011年開幕，不過2025年裝修嘅，咁所以我都嚟睇下啦。因為間酒店都係大嘅，哇，好乾淨企理啊！係啊，哇！一入嚟已經有嘢飲啦 ，welcome drink。咁呢度係攞啲備品嘅，咁我哋 check in 先啦。哇，好齊全嗰啲嘢。佢哋係提供 DHC 嘅護膚品嘅，簡單嘅英文可以溝通到嘅。呢度咧都可以咧做一個自助 check in 嘅，有幾部機。酒店都會提供好多用品俾客人借用嘅，好似啲捲髮器啊、鉸剪啊之類啦。只要攞住嗰一張圖文並茂嘅卡片去櫃台嗰度索取就可以噶啦。飲杯嘢有啲寒，有個咖啡同埋有 pineapple juice 菠蘿汁，係咯，好真材實料咯。一如既往咧，我喺訂酒店房嘅時候咧，都會做咗個 remark， 我係想要高層嘅。咁今次咧12樓最高，佢就俾咗9樓我啦。不愧係2025年新裝修啊，所有嘢都好新淨，成條走廊無論牆身抑或地氈，一啲污漬都冇啊。個品牌都係呢個品牌咧，我係住開就有嗰個，即係上咗癮嘅呢個，因為覺得佢平靚正嘅。你唔係覺得佢好高級，但係咧你覺得你會好舒服，咁啊價錢咧就好抵咯。因為我哋而家入住嘅時間咧並唔係淡季啦，所以呢個時候嘅房租咧，雙床房連早餐就係865蚊，單人房連早餐咧就582蚊。而家不如睇下嗰個雙床房先啦。呢個咧就係27平方噶，咁入嚟睇下先啦。入到嚟啦，呢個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開放式衣櫥啊，真係好深噶，唔使話打橫掛嗰啲衫。然後好得意喎，佢啲櫃咧特登開少少俾你啦，驚你唔知咁咯。睇咗呢邊先啦，係啦，咁佢又放咗2支水嘅，咁個風筒就放埋出嚟噶啦。咁呢度咧有晒啲插蘇頭啊、USB 頭喺度噶啦。可能呢一間房咧係可以供應3個人住宿啦，所以好多嘢咧佢都預備咗3份噶。而比較特別嘅咧就係我好少見到酒店房間有一種咁樣嘅雙門雪櫃啊。即係如果你買咗啲超市嘢都可以雪。好多日本酒店一樣啦，佢哋都預備咗睡衣嘅。啲 birthday 喎，係喎，因為喺呢個旅程期間呢，其中一個旅行腳咧係生日嘅，咁所以我都通知咗酒店啦，咁佢哋就好好啦，放低咗一張祝賀紙啊。而喺呢一個類似小飯廳嘅背面呢，就係2張4尺嘅床啦。以日本酒店嚟計，可以有一張4尺嘅單人床真係唔錯啊。而呢個寢區嘅整潔度，我真係可以俾足佢100分。
2025年裝修咗，所以我覺得好安樂嘅咁樣。裝修係啊，你競爭力啊嘛，10年都要裝修噶啦，唔係啲人都唔敢住。呢一間房有2張咁闊落嘅單人床，而且仲有一個空間可以食下嘢、做下嘢，我就覺得幾滿意噶啦。但係如果佢個電視櫃嘅台面可以加闊少少，咁樣做嘢嘅空間就可以有更加多啦。寢區就重新裝修得好靚啦。咁究竟佢個洗手間又係點嘅呢？咦，都係新嘅喎，換咗晒啲嘢喎，唔係舊嘅翻新嘅喎，好光靈嘅喎。係啊，全部嘢都好光靈㗎呢啲。唯一咧就係佢哋嘅浴缸俾我覺得有啲瑕疵啦，因為咧有好多擦痕啊。估計咧浴缸就應該係做咗翻新嘅啫。難講啊呢啲。係咯，佢都 keep 得幾好㗎。洗手間門口嘅側邊咧就裝咗一幅全新鏡啦。呢個咧就係話，如果你唔使佢入嚟咧，你要換嗰啲嘢咧，你放翻你嗰啲污糟嘅出去，佢就會換翻啲乾淨噶啦，掛喺門口唔入嚟嘅。佢哋呢啲咧唔係日日打掃嘅，可能有陣時要幾日先打掃一次。2間房係拍住啊，呢間咧就係單人房啦。咁就係啦，有對拖鞋喺度噶啦，已經有清水坑啦，係啦。佢個衣櫃都係細少少啦。感覺好神奇嘅就係全酒店最細嘅呢一間房，竟然有一部專屬嘅燙褲機喺呢一度喎。因為全酒店嘅燙褲機都係放咗喺公共空間嗰度噶。同樣啦，喺走廊嗰度都有一幅全新鏡。咁都好舒服喎，呢個都。哇，張房咁大嘅。啊，係啊，呢個咧其實咧佢係可以做雙人都得嘅，不過依家就係單人用咯。其實如果雙人咧，都夠住，我覺得張床真係唔細。而家單人住咧就580幾蚊啦，其實雙人住咧都係多幾十蚊㗎咋。所以而家呢一間房單人住嘅話咧，感覺真係覺得好似冇咁抵啊！響床腳尾就安裝咗一列又長又闊嘅坐地櫃，床嘅側邊咧就有一張單座位梳化，同埋一張小小嘅圓桌。嗰一列坐地櫃仲包含咗書桌嘅功能添。呢度好似啲嘢齊啲喎。的確，雙床房嗰一邊咧真係連書台燈都冇㗎。所以2間房咧，佢哋都係可以住2個人，不過就睇下大家需要邊一樣嘢多啲啦。如果想空間大啲咧，就要返雙床房啦。但係如果出差真係好需要一張好大嘅書台嘅話咧，呢一間房先至啱用噶啦。都係好企理嘅，同埋主要佢真係新裝修咗啦，啲嘢就唔覺得舊嘅，係光潔明亮嘅。當然啦，呢一間房細啲，佢嘅雪櫃都係細啲嘅。不過我又覺得幾正常嘅，因為都真係唔需要雙門雪櫃啫。如果住一啲公寓式嘅酒店咧，我覺得雙門嘅雪櫃咧就真係好有用啦，因為真係會買餸返嚟煮飯噶嘛。呢一間房個窗都係細啲嘅，不過景觀同埋樓距咧同隔籬間房就係一樣嘅。都一樣佢係一樣咁大嘅，同埋佢嗰啲廁所係成個咁樣整就搬入嚟嘅。係啊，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啦？呢一個洗手間感覺咧好似仲乾淨啲喎，其實咧都係一個錯覺嚟嘅，因為佢哋嘅牆身全部用咗好淺色啊，咁所以睇落咧就好似比較仲新淨啲。基本上呢一間酒店經過全部嘅新裝修之後，整潔度係唔需要置疑噶啦。我覺得呢一間酒店嘅房間，如果話佢係翻新，我倒不如話佢真係裝修過嘅，因為佢除咗重鋪咗一啲好有質感嘅牆紙之外，佢哋仲加上一啲燈光嘅效果，呢一啲並唔係簡單嘅翻新可以做得到嘅。呢一個雙床房空間大啲，佢哋嘅窗戶都大啲嘅，所以飽覽嘅景色都係會好啲。如果都係2個人住嘅話，咁2間房都係相差200蚊左右，咁大家又會點樣揀呢？安頓好之後，終於都係到醫肚嘅時候啦。我哋嘅旅行腳從來都唔會跟住人哋嘅打卡建議去揾嘢食嘅，佢哋係中意自行發掘嘅。佢哋就揾到一間好近酒店嘅居酒屋，而且食客嘅評語咧都係好好嘅。呢度咧就係1樓嚟嘅，嗰邊咧就係停車場啦，聽講都好平嘅，1000 yen 就可以拍到1日噶啦。咁而呢邊咧就去翻搭嗰個 monorail 啦，係真係搭 monorail 噶啦。咁當然都係去翻上面天橋連接嗰個位啦，就唔好落嚟1樓啦。呢一間酒店仲有一個無敵嘅好處啊，就係佢哋樓下就已經係 Family Mart 啦，而且仲係好大間嘅添啊！真係唔講，以為呢一間係超市嚟嘅。另外行過對面馬路嘅話呢，仲有另一間便利店嘅，對面就係71啦。
而且呢一度附近呢，仲有幾間藥妝店嘅，行去國際通呢，亦都只係幾分鐘嘅路程嘅啫，所以都可以話係入則寧靜，出則繁華。就係呢間啊，咁近嘅，又係真係幾分鐘，行過去對面橫街就係呢一間，佢哋話好好食嘅居酒屋啦。學前睇到個餐牌就覺得呢一間居酒屋嘅食物啦就好特別嘅，真係同東京啊、大阪啊、福岡啊嗰啲完全唔同喎。好似呢一碟助酒嘅小食，就係用春卷嘅皮包住原隻嘅大蝦，然後響大蝦嘅肉上面呢，就再加上一啲魚蓉去炸喎。係喎，相比之下，我就覺得呢個魚生拼盤啊就冇乜特色啦。我自己就傾向鍾意食師傅嘅巧手小點多啲啦。好似呢一款串燒豬面鴨，除咗師傅調味出色之外，仲燒到面面均勻啊，真係食得出師傅嘅用心啊！另外呢一款呢，就係雞翼中間釀咗 risotto 嘅，又係一款特色嘅助酒美食啊！作為一個豆腐控，當然都有點到一款豆腐嘅食品啦。好嫩滑，睇得出啦，好嫩滑啲肉。即係四面都炸得，即係咁多面咧，即係炸到好金黃。上面咧有啲魚肉碎嘅，係唔係款款都見到師傅嘅巧手廚藝呢？夜晚嘅沖繩仲有好多嘢行㗎。而家我哋向好光嗰個方向行啊，因為嗰度有一間咧24小時嘅超市啊。喺 Max Value 係喎，超市而且係好抵買嘅。呢一間超市真係好大間嘅，如果要行嘅話咧，真係行幾個鐘都行唔完啦。所以我哋住呢一間酒店，除咗近單軌電車站、近居酒屋、近便利店，又近呢一間24小時嘅特惠超市，其實佢仲近一間排隊嘅拉麵店啊！從來咧，我哋都唔會話想花好多時間咧去排隊食一碗麵嘅，但係見到咁近又咁夜啦，應該都唔使排好耐啦，所以我哋就即管行過去睇下。咁而家我哋就行去睇下好出名嘅排隊店去食拉麵。由呢邊出到呢個超市門口向左邊行，嚟到啦。咁夜11點都仲要排隊。連中午休啊，開到夜晚2點鐘，排10分鐘到啦，我估係咯，好快嘅，係咯，等咗20幾分鐘到啦，終於入到嚟揀麵啦。落咗單之後埋咗位啦，都仲要再揀翻自己想要啲乜嘢麵款啦、湯底嘅辣度啦，同埋要唔要蔥之類啦。填好咗之後呢，一碗熱辣辣嘅拉麵呢就會擺到嚟我哋嘅面前噶啦。不過老實講啊，呢一碗麵呢，我就覺得真係平平無奇啦。佢又唔夠一蘭拉麵咁好味，又唔夠一箱拉麵咁有特色。不過去完居酒屋唔夠飽，想食碗拉麵補一補嘅話呢，都可以嚟試下嘅。不過如果要排隊排個幾兩個鐘頭嘅話呢，我就覺得完全唔值得啦。食完啦，出返嚟啦，仲係有咁多人排緊隊啊！喺個鋪頭出嚟之後向左行啦，就已經好旺啊！仲係呢度咧就有個叫 Donkey 咯。咁啊最旺。係啊，呢條街係國際通嚟嘅咯，呢度就係。咁成個沖繩最旺。係咯。所以即使係搭夜機嚟到沖繩咧，夜晚都仲有好多地方可以玩嘅。尤其是呢條國際通啦，除咗有好多嘢食仲可以選擇之外咧，呢一度仲有一啲酒場啦，係開到好夜，好多旅遊人士又或者係當地人啦，響度玩得都好開心嘅。即係響嗰個拉麵嗰度咧出嚟咧，毫無懸念咁一路向左行就到啦。就係行呢幾分鐘嘅路程，酒店就同呢啲喧鬧嘅地方完全隔離咗。好啦，早晨啊，可以睇下今日究竟出邊嘅天氣點樣？有80% 機會係會落雨，咁都係有少少黑雲啊。所以今日咧主要都係響一啲室內嘅地方嗰度噶啦啲節目，咁應該去大商場啦，同埋國際通嗰一啲有蓋嘅行人商店街啦。呢一度早餐咧都多人讚嘅，咁我哋都食噶啦。咁如果咧冇買早餐嘅要加嘅咧就80蚊港紙度。好啦，而家落去睇下早餐有咩食啦。係啦，而家喺1樓呢個朝食會場嗰度。大隻
お願いし我覺得如果想好快咁樣食到好多款某一個地方嘅地道本土食品嘅話呢，食佢哋嘅酒店早餐呢，就係其中一條捷徑嚟嘅。因為好多時候呢，酒店嘅早餐呢，就真係包含咗好多當地嘅美食。呢一度嘅早餐呢，就完全承擔到呢一種使命啦。基本上咧，佢好多嘢都係要自己整嘅。咁呢啲味噌湯就都慣咗噶啦。攞咗個湯之後咧，就加翻呢啲材料落去啦。咁另外咧，佢有個咖喱牛飯啦。咁呢度有白飯啦，咁都係自己用白飯加咖喱汁啫。咁但係雞飯咧就有啲次序嘅。首先攞咗飯啦，跟住咧就加啲蛋絲啦、雞肉啦，然後咧再加翻你想要嗰啲葱啊嗰啲嘢啦。咁之後再係咧就加湯嘅，咁樣咧就做到個雞飯。而佢雞飯咧，我覺得佢同鹿兒島有啲唔同咧，就係佢個湯咧係有酒味嘅。咁但係 OK 嘅，真係唔難接受嘅。咁呢一個咧，佢都係番薯咧，係一個好似炊飯咁樣啦，呢個飯啦，都有好味嘅呢個。冇啦冇咗，佢一路咧有呢個鍋咧熱住嘅。咁呢個飯啦，再加隻溫泉蛋落去啦。佢呢個咧就係俾你即係剝個溫泉蛋嘅，俾啲珊瑚嚟，天然珊瑚嚟。咁另外呢度咧又有嗰個沖繩嘅炊飯啦。佢呢個飯咧乜都唔使搞噶啦，就真係自己滗嚟食嘅啫。佢呢個好好食啊！呢個。不過不完啲飯呢，就真係冇將個飯殼放咗入去啦，搞到咁唔衛生，就犧牲咗呢一煲飯啦。又整呢一個叫做 taco 嘅飯喎。Taco rice 呢都係沖繩嘅特色食品嚟嘅，佢係由一款美式嘅食品演變過嚟嘅。呢啲啦，就係主要係呢幾款啦。就係將呢一啲材料放喺飯上面，加好多芝士上去，我覺得就唔算好好味，不過試下啲特色嘢都無妨嘅。另外呢，佢哋有一隻粉紅色嘅醬啦，就係去做格仔餅嘅，又係一款要客人自己動手去做嘅食物啦。另外呢度咧有啲軟雪糕啊，咁佢就冇嗰個雪糕筒嘅，咁自己揾個碗啊裝住啦，咁可以加翻呢一啲落去嘅。呢度有啲蛋糕，有啲水果。幾好喎！甜品都多喎，選擇都唔少喎。再嚟望翻中間嘅食物區啦，呢一度咧就有啲沙律菜啦，同埋一啲自製沙律嘅配料。另外咧亦都有兩款咧係廚師做好咗嘅沙律。再過到嚟呢一邊咧就有好多冷盤啦，有幾款咧都幾啱食素嘅人士嘅。而喺呢一邊咧就有啲腸仔啊、冷麵啊，同埋咧呢度好特色嘅苦瓜炒蛋啊。嚟到沖繩冇食過苦瓜，就真係等於冇嚟過噶啦。我覺得佢哋嘅早餐選擇真係可以話應有盡有啊。咁啊，自己煮麵食喺呢度，幾好啊！佢好多嘢都要自己製作噶，咁就教晒你點做咯。1、2、3、4嗰啲步驟。呢個豆腐，係啊。佢哋嘅做法咧就係將個麵煮完之後咧，就將呢啲豆腐淋上麵上面嘅。而喺另一邊咧，仲有一個飲品嘅放題區啊！喺呢一度有好多唔同味道嘅茶啦，亦都有咖啡啦、果汁啦、鮮奶呢一啲。不過最令我覺得驚喜嘅，並唔係呢啲好軟熟嘅小麵包，而係佢哋隔籬嗰啲脆卜卜嘅炸麵包啊，又係沖繩好特別嘅小食啊！真係估唔到呢一度嘅早餐都可以預備俾客人啦！佢哋嘅味道有好多款嘅，有海苔味啦，有蝦味啦，亦都有佢哋好出名嘅鹽味同埋嗰個黑糖味啊！其實呢個早餐除咗美味款式多之外啦，仲係驚喜不斷噶。呢個咩嚟㗎？啲嘢呢個？呢一款咧就叫做花生豆腐，佢唔係甜品嚟嘅，佢係配咗一種好特色嘅醬汁，鹹鹹地嘅，而且佢呢個豆腐咧係好煙韌，我覺得必定要食之餘咧，仲應該要買埋做手信送俾人。話食呢個雞飯嘅時候，又好似秒間翻去咗鹿兒島咁樣，好味嘅。我終於明白點解呢一個早餐
咁多人讚啦。能夠住到一間交通咁方便嘅品牌酒店，又就近購物、飲食、消閒嘅地段，仲要係新裝修嘅添。而且呢間酒店仲有其他設施㗎，包括有投幣式嘅洗衣乾衣機啦，亦都有自動販賣機啦，仲可以自助儲存行李添。連埋呢一個充滿沖繩特色嘅早餐，人均都係300蚊左右起跳，我就覺得性價比真係算幾高㗎。如果打算喺沖繩嗰度四圍玩，呢一間酒店呢，只係攞嚟作休息用途嘅話呢，咁樣我覺得都可以住上3兩天嘅。不過如果想享受浸溫泉啊、游下水啊，又或者焗下桑拿，咁呢一間酒店呢，就未必對應得到啦。不過我入住嘅下一間酒店就可以將以上呢一啲設施發揮到極致啊，而且仲攞埋獎嘅添。如果你都想知道相關嘅內容，咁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繼續追看啦。下一集見。